Hello，大家好，而家係教你哋點喺 Sales Invoice 度做單張嘅submit invoice 上去俾 LHDN 啊，即係電子發票俾 LHDN。打一個比喻嚟講，我而家喺呢度開一個新嘅 Sales Invoice，喺邊度開呢？就係喺呢度 Sales Invoice 再撳一個 new，撳咗一個 new，呢度就係好似你哋平時咁樣揀翻你哋嘅盒仔，有啲嘅可能你哋已經有開咗盒仔名嘅，之前咧，OK，打咗呢個盒仔名咗之後，你就可以打你哋嘅 stock code，你哋係賣咩貨㗎，或者出咩 service 俾人哋㗎。呢啲打咗好似以前咁樣打咗之後，就可以填佢嘅資料，佢嘅幾多個 quantity，幾多個價錢。多個比如我呢度係350，之後我推上邊嘅 save，撳咗 save 咗之後，佢會出呢個 error message 嘅。唔係 error message 啊 information 佢 prompt 你同你講咩咧？係講你而家依個客仔嘅資料係 address 一 address 二 registration number or tin number 冇填齊，因為呢張單你如果係做submit invoice 嘅話咧，即係話呢張啊先啦，佢又有要求同你講我 invoice 嘅話咧，咁佢呢啲資料一定要填齊嘅。咁呢個 system 會同你講。所以你撳翻 OK 先 ，OK 佢係 send 唔到噶嘛，係咪？你就走去 customer 呢邊，撳翻 customer，你喺呢度揾頭先嗰一個客仔名，呢個打個比如我呢個阿先入邊啲冇係咪啊？打個比如，我打覆區咗落去咗之後，你睇到冇 registration number 空嘅 address 一 address 二空嘅。tin number 空嘅，就可能有一啲資料都未齊嘅，咁你就要填啦。打個比喻嚟講，如果佢有俾到你呢個牙線啦，佢有俾到你佢嘅 IC 嘅話咧，咁你呢度 team type 就要將佢轉佢係 individual Malaysia， 呢個係俾佢個人啦，佢有個人要求你愛 e-invoice。咁好，你就 registration number 呢度就放翻佢嘅 IC， 佢嘅 IC number 嚟嘅。打個比喻嚟講，我打12個號碼嘅，佢係唔可以有放空格啊、減呢啲嘅，唔可以放啊喺呢個位置。之後就要填佢嘅地址。如果你有佢嘅地址，你就可以填晒啦。Jalan nomor 1， Jalan nomor 1，打個比喻嚟講啊，nomor 1。但係如果佢冇俾嘅話，你都唔可以俾佢空，你隨便打都得嘅。之後呢個係Jalan nomor 1，打個比喻啦，我隨便放住啫。然之後放佢嘅 city、Perak、zip code、country。當然啦，呢邊第三行咧 address 3咧，你仲要放翻佢嘅原本 zip code、Ipoh 係啦。打個比喻嚟講，我打落去咗。然之後 city、state、zip code、country 都唔可以俾佢空白嘅，你點樣都要俾佢填。之後就係下邊嘅 customer team。customer team 呢邊咧，如果你哋唔知道佢嘅 team 或者佢冇俾到你哋 team，你哋可以用呢隻 search team。撳咗 search team，佢會出現呢個 search team 嘅 window 出嚟，佢係出現呢個客仔嘅全名同埋佢嘅 IC number 嘅，即係呢度 registration number。你再撳 search 咧，佢就會找出嚟佢嘅 result team number 係咩喺呢度。當然啦，因為我呢個係亂咁打嘅，所以係冇嘅。所以呢度係出現空白，但係你哋嗰邊如果有嘅話咧，你可以 copy 放嚟呢度。如果真係冇嘅話，你可以放呢隻 EI 9個010。呢個係政府定咗落嚟，係俾你哋用嚟放 general public 嘅 tin number 嚟嘅。呢個你哋可以放。之後下邊嘅 e-invoice validation 你哋可以唔使有佢，唔使理。之後就係呢度 email 當然嘅啦，都要同佢攞。如果佢冇嘅話，你放一個 sample@gmail.com 或者係 na@gmail.com 都得，細寫啦嚇。之後就係填佢嘅電話號碼。電話號碼呢邊咧一樣嘅，唔可以有減，唔可以有空格。拎走要俾佢冇
揀呢啲，之後你就可以撳 save。save 咗之後，你再翻嚟頭先嗰張 sales invoice，你再撳 save 多一擺咧，佢都係噴出嚟嘅，所以你要再重新揀翻，你撳個交叉，交叉咗之後，再揀多一擺，確保佢後邊嘅呢個 customer 呢度佢有拎到過嚟。打個比喻嚟講啊，我呢度攞其他嘅，其他嘅話呢個可能佢有齊佢嘅資料咗，我可以暫時 save 住先。之後我再撳呢個交叉，再揾翻見啦，邊啲冇係乜 ？OK， 你再睇翻佢後邊嘅呢度 customer， 確保佢係已經有 update 咗嘅。如果冇 update 咧，你哋可以 copy， 即係呢度 copy paste 落嚟都得嘅。copy paste 落嚟。呢個係當你第一擺去開 submit invoice 嗰陣時第一張單，啱啱好係遇到呢個客仔嘅第一張單，先至咁樣做，之後就唔使咁樣做啦。然之後你可以撳 save 咗之後，佢冇出頭先嗰個 error message 係咪？冇出一個 info 嚟講邊一啲資料冇睇，你就可以撳上邊嘅 submit invoice。撳咗呢個 submit invoice，你就可以最後一擺做一擺 double check 佢嘅資料啱唔啱？如果啱咗，你再睇埋你嘅單總數啱唔啱？啱嘅話，你再撳下邊嘅 confirm， 呢個發燈嘅 confirm， 佢就會 submit 上去俾 HDN。之前嗰個 save 即係俾你暫時 save 住先啫，但係未做 submit invoice 嘅，係你撳咗呢個 submit invoice， 佢先再撳呢個 confirm， 佢先至會 submit 上去俾HDN。而家 submit 咗之後，呢度後邊 invoice 咧，佢會出現 status 由 pending 變到去 valid 嘅，或者變到去 submit。submit 嘅意思係講，你呢張單已經 submit 咗上去俾 HDN， 可能你等佢嗰邊 approve。佢嗰邊係已經 approve 咗，佢就會變到去 valid。之後佢仲有佢嘅 submission date，叫 valid date on 同埋佢嘅 UUID。之後你就可以撳 preview。preview 嗰陣時，你睇你係 default 緊邊一個。如果我而家咧係 default 緊呢個 e-invoice 嘅 e-invoice 嘅版本嘅話，咁我直接 preview， 佢就會出現下低有 e-invoice information、valid 嘅同埋一個 QR。咁呢張單你就可以 export PDF file 或者你編出嚟俾你嘅客仔。咁呢張單就係正式嘅電子發票。唔該。